好消息，好消息！6月份凡經我哋康華地產購買中山樓盤，即可獲贈置業大禮包。第一重禮贈送全屋家私家電大禮包，第二重禮1萬蚊購房紅包，第三重禮贈送3年嘅物業管理費。呢次我哋活動嘅名額只有5個啫，所以有興趣喺中山置業嘅朋友，快啲攞起你嘅電話聯繫我哋康華地產啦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埋 May 姐嚟到中山嘅火炬建發灑月嘅。咁呢個項目呢，其實好多香港朋友中意。首先呢，佢地段比較好，周邊有商場。第二個呢，佢旁邊呢就係一個地鐵口噶啦。係。咁第三個嘅話，而家出咗一啲新嘅特價單位喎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馬上入去了解下。咁今日咧請到開發商銷售張小姐幫我哋講解呢個項目㗎。張小姐唔該。好咧，咁我哋先講解下一期先啦。一期咧就係目前咧12棟住宅嘅，咁跟住咧就不過咧就22年開盤到而家咧所浸翻啲現樓咧就全部都係現樓發售啦，但係所浸翻啲貨咧就唔係特別多，係冇錯啦。主要集中係10棟嘅一個銷售啦，係10棟咧又浸翻啲中低樓層，所以樓層唔算特別多。咁我哋而家主要重點咧其實係賣緊2期嘅，咁我哋成個2期咧有11棟嘅一個住宅嘅，有呢啲2梯4戶、2梯6、2梯3、2梯5戶咁樣嘅產品線啦。係，好似咧你比如講咧，我哋從北門口一出去咧，就係目前施工狀態中嘅一個火炬站地鐵口；南門口一出去咧，就太陽城嘅一個購物商圈啦。係，跟住咧2期嘅正對面咧就係12K 嘅卓雅外國語學校，非常之好嘅一間國際學校，12K 嘅。呢間學校咧講真一句啊，喺我哋內地嚟講算係比較出名嘅，亦都係師資亦都係比較好嘅。係冇錯啦，12K 嘅，從小學到高中全部都有啊！咁我哋2期咧，而家主要賣緊咧係其實係地搞作嘅。咁地搞作咧總層數咧係33層高嘅2梯5戶嘅一個產品啦。咁前邊順南位咧就係89方，東邊位咧係80方嘅，跟住仲有一個南北對流咧係113方嘅。選擇性咧相對嚟講都比較多。都比較多，即係你要大又有，要細又有。咁80方嗰啲而家係咩價格咧？咁80方有啲比較筍嘅單位喎，基本上咧喺7樓左右啦，跟住咧個單價11000起，11000起7樓。咁對，如果我想要高層呢個價差會唔會大咧？高層其實都係12000左右咋，係12000左右。不過你你面積唔大，你總價亦都唔會話差好多。係冇錯啦，就92萬咁上下嘅一個總價錢咯。係。咁你89平嗰啲咧，而家咩價錢？89咧就主要賣緊係01呢個位置啦嚇。咁89咧基本上咧響110到120之間嘅總價預算啦。咁特別筍咧就冇辦法啦，就一定係低樓上4樓左右啦。係，但係低樓層咧要同大家講講啊，因為9棟呢邊咧可能會對到個學校嘅，咁如果你選擇高樓層咧，你係肯定冇遮冇擋。係冇錯啦。低樓層多少有啲遮擋㗎。係冇錯啦，但係咧都低樓層都有個好處係咩咧？比如講咧，因為我哋前面嚟嗰個學校你有一定嘅一個樓間距啦，所以咧視野性咧其實就算一個低樓層都問題唔算特別大嘅。就睇翻自己點樣選擇啦。你要性價比高㗎，定係要開揚嘅？咁你嚟到現場可以去睇睇㗎。係冇錯啦。係。咁啊，我哋仲有一個南北通嘅喎，呢個戶型而家賣緊咩價咧？南北對流咧就好似9座嘅呢個單邊位啦，包括2座其實都有些少可以選擇嘅一個單邊位嘅113方。咁基本上咧總價預算咧去到140到150之間嘅，就涵蓋咗有低樓層啦、好啲樓層啦咁樣算嚇。咁即係貨源亦都係充足嘅。咁呢邊嘅話，小區有咩配套咧？可唔可以簡單講講？係冇錯啦。咁我哋首先見到沙盤咧都可以見到咧，成個外街有個現街嘅商業街咧，後期我哋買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跟住咧每一棟嘅1樓咧都有架空層，架空層裏邊咧好多嘅一個功能分區配套啦。比如講一座下邊有個4點半嘅學堂，其他座嘅話有對室啦、聊天室，即係唔同年齡業主嘅階段咧都有個互動空間俾到佢嘅。包括2座嘅正對面咧有個泳池，分有成人池啦，包括兒童池，即係功能配套設施係非常之多，包括仲有成個小區嘅環形跑道咯。等陣間可以現場可以望一望佢嘅。好嘅，好嘅。而且仲10月份收樓咯喎。今年12月份可以收樓啦。咁呢個亦都係準現樓，因為好多朋友都擔心啊，驚買到即係期樓啦，有啲驚地嘅。咁而家前期話2期佢係期樓嘅，而家大家唔使擔心，準備可以收樓㗎啦。冇錯啦，而家係裝修緊嘅。裝修緊嘅係咪？冇錯啦。OK，咁我哋了解下其他嘢。好咧。咁我哋睇睇呢個89平方嘅一個3房2衛，咁呢個咧亦都係佢嘅交樓標準嚟嘅喎。係，咁入嚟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到個薄薄地一個鞋櫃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個廚房，做到個 U 字型廚房嘅。咁啊，老實同大家講下，呢個位置唔係話特別闊嘅。咁呢度咧係佢一個贈送嘅面積嚟嘅。冰箱位咧反而係比較大。
係啦，咁我哋睇翻啦，其實呢種戶型咧都係一個中規中矩戶型。你話有驚喜咧，可能咧就係要嚟到呢個露台啦，因為咧佢露台特別大，亦都有佢嗰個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嘅喎。嗱，一般情況咧，我哋89平嘅露台就係企到去到阿 Ken 呢個位嘅啫。咁而家咧佢呢邊嘅話，呢度係完全係贈送俾大家嘅。咁89平方其實好少有咁大嘅一個露台啊！喺呢邊咧，你可以做下花花草草啊，或者放部單車喺度啊，平時咧喺度健下身都 OK 嘅。其實我覺得嗰個位置養寵物係非常之唔錯㗎，因為呢個位咧佢已經預留咗一個洗衣機位俾你㗎啦。咁啊睇翻自己點樣利用啦。跟住咧我哋睇翻啦，由呢個露台啦望翻落去，其實而家我哋見到嘅嗰個園林咧，基本上做到七七八八㗎啦。係，同埋呢度咧有個泳池嘅，大家可以睇翻下。我哋睇下啲房。嗱，咁佢呢一個咧係3房2廳嘅，我哋呢個公衞大家可以睇睇。公共衛生間咧各方面我覺得都 OK 㗎啦，因為佢呢度有個飄窗位，大家唔需要話擔心呢個位啊沖涼啊會細嘅，衛生間都 OK。咁其實咧，好多香港朋友有10個香港朋友咧，其實有2到3個都會知道呢個項目，而且咧都願意嚟睇呢個項目嘅喎。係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去睇翻呢個房間咧，佢面積咧大概係8個方。咁佢收樓啦，呢邊咧係已經係封好晒窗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咧需要有改動嘅話咧，都可以改嘅。呢度收完樓之後。係，冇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一個客房，大家可以睇睇。呢個客房勝在係乜嘢咧？嗱，講真啊，採光咧呢度咧就爭啲㗎啦，因為有少少遮擋。但係佢好在咧呢度冇咩柱位啊、飄窗位嗰啲，咁所以張床咧你可以放到貼窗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亦都唔算話特別細㗎。我哋啦，再嚟睇翻佢嘅一個交標俾到大家啊！咁浴室咧，佢基本上全部做好晒啦。咁呢邊咧仲做埋一個智能嘅馬桶啊，做埋呢個鏡櫃去俾到大家嘅。阿 Ken 啊，其實咧喺89平嚟講，佢2個衛生間我覺得都唔錯㗎，因為唔算係特別細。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可以睇翻佢係南北對流嘅一個主人房嚟嘅。香港朋友點解咁中意呢度呢？第一個近地鐵口啦，咁第二個咧周邊啦，去到太陽城又比較方便。第三個佢真係佢89方，佢實用率對比而家好多嘅產品，佢係算嗰個實用率係算高㗎啦。冇錯，咁呢套單位嘅價格係幾多呢？咁而家呢套單位嘅價格呢係111萬嘅，有興趣朋友可以馬上聯繫我哋嘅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！6月份凡經我哋康華地產購買中山樓盤，即可獲贈置業大禮包。第一重禮贈送全屋家私家電大禮包，第二重禮1萬蚊購房紅包，第三重禮贈送3年嘅物業管理費。呢次我哋活動嘅名額只有5個啫，所以有興趣喺中山置業嘅朋友，快啲攞起你嘅電話聯繫我哋康華地產啦！咁再嚟啦，大家睇翻呢個113平嘅一個4房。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嚇，佢做到一個洗手盤，入邊咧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，大家唔需要擔心啦。呢個位置嘅話，絕對夠闊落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度咧最大嘅賣點咧就係呢個廳。咁呢個廳嘅話，佢個闊度咧有6米幾闊㗎。咁其實咧，你平時啊喺度即係做，好似如果咁做啊，其實已經係好好㗎咯喎。講真一句，佢呢個設計我係非常之中意嘅。第一個，佢呢個飄窗，你如果放雜物，好似佢咁墊高佢做個櫃喺度咧，靚仔好多。張台咧咁樣設計咧，亦都係整潔同埋顯高檔啊！而且你會感覺佢真係好實用啊，好實用。你平時你話去聚嘅話，而家呢度都坐到5、6個人啦，冇錯，再加埋呢度7個人啦。你話如果中意招呼朋友翻嚟煮嘢食嘅聚餐嘅，呢個啱晒呢個廳。好，我哋睇睇佢個廚房。呢個咧就做到一個我哋可以叫做 U 字型廚房啊，亦都係 L 字型廚房。呢個就放到一個大雪櫃啦。呢個真正話你買餸翻嚟煮飯完全冇問題㗎。呢個位置係全贈送㗎嚇。喺呢度啦，再同大家講個題外話，其實睇樓咧就基本上咁睇嘅。你平時啊，而家帶啲客戶啊，都係邊度為主嘅咧？睇下係男士定女士。如果男士咧，我覺得好多都係注重個廳㗎。女士咧會先睇廚房。唔係啊，我講係區域啦。哦，區域嘅話咧，好多都係會問當然啦，你要睇你嘅預算啦嚇。如果你預算夠嘅話咧，有我哋好多客戶都係話，我要求係有配套好啦。
嚇，交通方便啦，最好多香港嘅朋友啦，唔使擔心冇朋友啦，好多客戶都係咁樣同我講。喺呢度咧，因為咧我哋買樓啊，同埋我哋生活咧，其實魚與熊掌咧都不可兼得㗎嚇。係。咁我哋一邊睇一邊講啦。咁因為咧有啲朋友咧，即係話啱啱佢又想平，又想多朋友，又想返香港方便，而且呢個價格咧就即係話唔係真係好高，配套又好。嗱，我聽得好多嘅就係，我其實呢個預算係100萬以內，咁我又要3房2廳，咁我要景觀好，一定要配套齊，交通方便，容易返香港，仲要有朋友喎。係。咁呢一個呢，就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滿足到你。應該即係話你要減1兩個啦，我哋去咁樣去講返啦。如果你話單純要配套好嘅，你就選擇啲火炬啊，選擇中山嘅一個城區啊，會相對嚟講好啲。咁如果你話我想針住平啊，就買嚟啊，就好似一個度假屋咁啊，OK，你可以去揾下呢個惠州，好似十里銀灘嗰啲啊。但係咧，佢有一個弊端就係十里銀灘嗰度消費真係唔平。第二個，佢離一個消費嘅地方有啲距離嘅。係，咁大家睇翻啊，呢度就係地鐵口啦。呢間房我哋已經可以睇到地鐵口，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地段啦。冇錯啦，呢個地鐵口咧，過幾年就會開㗎啦。咁啊，呢度肯定係交通好啊，未來肯定係繁華㗎啦。你去邊度都方便㗎啦。但係佢個價格就永遠講俾你知，唔會平得去邊度啊！冇幾廿萬嘅呢度。你話100萬以內就冇可能啊，不過你話買細積咧都可能有啲選擇㗎，即係2房嗰啲就應該都有機會嘅。咁呢度有細積80方都係90零萬啫嘛。冇錯啦，咁如果你話人多住就買個交通方便，我覺得呢度 OK 啦。呢個係主人房、衞生間。咁呢邊呢個主人房咧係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。咁如果你話喺113平方去做4房，有個大橫廳啦，而家佢咁嘅設計，我係完完全全係接受得到嘅，即係我自己都覺得係比較吸引咯。嗱，咁地段又 OK 啦，咁配套咧隔離有個太陽城，亦都 OK 啦。咁學校又都有喎，咁價格咧？而家呢個單位搞緊特價，一個高層嘅單位咧145萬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馬上聯繫我哋嘅。咁呢個項目啦，我哋睇完啦。而家呢個項目佢有一個12萬嘅一個購房大禮包，係可以直接抵落房價裏邊嘅，而且地段非常之唔錯啊！嚇，大家如果話未來想出行方便啊，有一個升值價值嘅話，可以考慮下呢個樓盤，因為地鐵站就喺樓下啦。冇錯啦，同埋呢度咧已經係準現樓嚟㗎啦，大家唔需要擔心12月份就可以收樓啦。咁隔離咧就係太陽城呢個大商場嚟㗎。冇錯啦，而且咧而家購買咧仲可以獲贈到咧我哋一個康華送出嘅置業大禮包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馬上聯繫我哋康華地產嘅。咁呢期節目就到呢度，我係 Ken，我係 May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